好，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今日呢個係中山第3日嘅 vlog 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片啦。基本上呢，呢個就係中山峰會嘅第一日啦。咁其實晏晝就去咗西餐廳度食飯啦，叫做王字餐廳。咁佢係一間扒房嚟嘅，佢就好似以前舊式70、80年代嘅香港食開嘅西餐廳扒房咁樣。咁國際演講會咧，其實就係一個全球性非牟利嘅教育組織啦。佢最主要咧就係培訓我哋兩樣嘢，一個就係溝通力同埋領導力啦。咁溝通力，顧名思義，演講會就當然係培訓我哋嘅公開演說技巧啦，就係幫助我哋嘅會員去提高佢哋嘅自信心。咁至於領導力咧，係點樣培訓咧？因為其實我哋演講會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分會啦，大家都可以當佢係類似商會咁樣，只不過我哋嘅性質係一個教育組織，就唔同商會，大家唔係為咗做生意啊，大家商業利用交換嘅。咁領導力，演講會有唔同分會，每個月啦，甚至乎有啲分會係每一日、每一個禮拜都有例會嘅。咁呢啲例會你都要去有人統籌，咁就係透過去做呢一啲嘅統籌，唔同嘅會議角色啦，我哋叫做，咁就培訓我哋嘅領導力嘅。咁啱啱都講到國際演講會其實係一個全球性嘅組織啦，咁所以咧其實係有分唔同嘅叫做大區，我哋唔同嘅區域啦，就好似啲國家咁樣樣，分中國、美國、英國咁樣樣嘅，因為咁樣樣就管理得係會好啲啦，分唔同嘅區域，每個區域就負責管理翻各自區域嘅演講會，分唔同嘅分會。咁峰會嘅第一日咧，就係其實基本上好似我哋公司嘅 annual dinner 咁樣樣，就係去 check in 登記嘅。check in 就代表我哋邊個到咗啦，又嚟到峰會咁樣樣。之後夜晚咧就係一個會議，就係為咗選出嚟緊下一年係邊一個負責去幫手管理同埋統籌頭先我所講我哋呢一個分區嘅一啲官員同埋職位咁樣樣嘅。咁國際演講會咧係咪演講會？咁當然我哋都會有演講比賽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峰會嘅第2日咧，就係唔同嘅演講比賽嘅。咁有即興演講啦，有備稿演講，同埋有一個評論演講嘅。咁當然，因為我哋依家係喺香港、中國嘅區域，所以我哋都有一個普通話演講嘅比賽。咁因為第2日其實我要幫手做一個叫做測試講者嘅嘢 （test speaker），咁就係課翻評論演講比賽嘅。咁因為參加得評論演講比賽，咁你當然就係要有一個人去講咗一個演講，你去評論翻佢做得好做得唔好，咁先至做到呢個評論比賽㗎嘛。咁我就好榮幸今次係做呢一個測試演講者，就我負責去演講一篇稿，之後咧就唔同嘅參賽者就去評論我邊啲位做得好，邊啲位做得唔好。咁因為我就係要準備做呢樣嘢，所以其實基本上峰會嘅第1日咧，我就係 check in 完就留咗喺酒店，就冇話去邊度，係最多好似頭先大家望到咧，我就喺附近去咗一個舊式嘅冰室咁樣樣，喺扒房去食一個晏晝，就喺翻酒店度準備我嘅演講稿啦。因為其實係呢次係我第一次對住200-300人咁樣去做一個公開演講，咁其實係好緊張嘅，所以我都好想自己做得好，所以就係咁不斷練習。咁好榮幸我有咁嘅機會，因為雖然我係會驚，但係恐懼係唔可怕嘅，因為緊張驚其實個個都會有，個問題係我哋肯唔肯踏出我哋嘅第一步。只要踏出咗第一步，我
我哋就會距離成功近咗一步。就好似今次咁樣樣，係我第一次上台對住200-300人去做一個公開演講。咁上去之前都好緊張，但係其實上到去講下，你已經唔記得緊張嘅感覺，反而你係好 enjoy 望住台下嘅人，其實佢哋個個都好認真咁樣聽緊你講嘢。大家試諗下，喺平時生活上面有幾可係會有200-300人係對住你好專心咁樣樣去聽你講嘢？我諗少之又少，除非你本身係做一啲 training 嘅嘢，即係譬如好似培訓師啊，大家平時 YouTube 啊或者 Facebook 啊都望到好多廣告有呢啲培訓師，咁就會有咩機會咯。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或者自己做生意嘅老闆，我諗呢啲機會都係好少，所以我就好努力去接受今次嘅挑戰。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基本上第3日中山都係喺酒店房休息，同埋練習我嘅公開演講稿啦，所以咧就可能今次咧講多過有其他相啦，但唔緊要，下集開始咧就係我哋重頭戲，就係國際演講會嘅唔同嘅比賽啦。如果大家想睇嘅，就記得訂閱我，同埋打開小鈴鐺，咁就知道我幾時有新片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